響聖靈係點樣解釋喎？聖靈係無影無形嘅，聖靈啊做好做壞，咩係壞？對你係壞，對聖靈係好。係話聖靈講呢一班人要收咗佢，你以為唔好啦，入底有好多好人，照收，好壞都照收。呢個地方天災，60萬人殺聖靈，天災60萬人冚住佢，一個都睇唔到，好壞都嗰次。所以聖靈嘅行動啊，係話天公愛聖靈行，冇人阻隔得到。聖靈係無影無形，咁無影無形點行咧？唔係講無影無形嘅，完全冇嘅，佢係一個力量嚟嘅。呢個力量啊，變得嘅樣，你變一個仙喺你眼前得唔得？得，你變個仙喺你眼前，佢同你講，你離開呢個地方，聖靈變一個人啊落嚟同你講，你離開呢個地方，呢個有天災，你離開，你離開冇事咯。你睇係人喎，可能係聖靈，可能係聖靈。再點樣去解釋聖靈？聖靈呢，至容易嘅解釋，至好嘅解釋係咩？一個力量變得嘅，又係力量嚟嘅。我開呢個神佢嘅開俾呢個嚟講咩？天災就天災。你以為壞，佢以為好，你係行天公嘅命令去做事，攞天公命令去做事，呢個就係聖靈。OK， 聖靈要同我同意，我醫一個病人，好快嘅一個人，我就醫好咗。聖靈同我嘅同意，有時我醫一個人，聖靈唔同意，點解聖靈知道呢個人啊？唔係正式愛拜天公，呢個人係愛醫病，所以有時我醫一個人唔成功，唔好講一個人唔行得啦，我都叫佢起身行，佢就行咗啦。有冇見過咁嘅事？點解呢個咁容易嘅？呢個唔係唔行得噶嘛？呢個唔行得，我叫起身行佢都行啦。呢個都唔係唔行得噶。點解我又醫佢唔到呢？或者聖靈知道講呢個人唔係願意拜天公，佢係醫病啫，會可能咁樣佢唔同意咯。咁我點樣去醫個人？醫唔到，要聖靈同我同意，要好多嘢行得通嘅。聖靈唔同我同意，好多嘢我行唔得通。好多嘢聖靈去行，我唔同意又行唔得通。係話天公嘅命令要我行，我必定要行。不過天公冇俾命令我行，係我愛行。咁樣聖靈知道，聖靈知道你愛行㗎嘛？咁樣睇啦，我幫助你得嘅喺邊一方面？醫病嘅，俾人見到奇蹟嘅，俾人打坐上座嘅，種種嘅幫助。聖靈同我係講配合去做事啦，行事。冇要求聖靈，乜嘢要求你都要求天公，要求天公。你要求得多，我同你講。我都會採取行動。你要求得多，
聖靈係自動嘅，你唔使要求聖靈，你要求天公，你要求得多，唔使天公揸主意啦。我喺呢處啊，聖靈都喺呢處，你要求，你唔好理。我同你講，有好多嘢唔使天公行嘅。我叫佢嚟個阿伯咩名？用金財，用英財。我去嗰時，你睇個醫生打嘅腳冇反應，冇反應啊！冇反應。人哋一曲個腳會彈上嚟喎，曲冇反應。個醫生搖頭。我仲有邊個喺嗰時？羅志玉羅志玉再入喺度冇？羅志玉喺度冇？你兩個都唔喺呢度。再入羅志玉喺處，我哋企喺側邊喎，我笑，我同佢哋笑。呢個醫生同埋一陣你睇我啦，你睇我做。我同羅志玉真嘅事嚟嘅，你睇我做。點解我都知道？聖靈嘅同意我知，做咩我唔知？點解我會咁樣講？你睇我做醫生，好啊，搞掂㗎，唔得，OK， 冚你眼，念經拜天公，翻來點，哇，手作，佢知嘅腳踢，知嗰隻腳佢就踢，醫生嚟曲都唔起身嘅。曲都唔行嘅，我指一張紙又踢，知道只係踢，一陣點起身唔成，咪行，我唔行得。邊個你唔行得？頭先你叫住踢嚟踢去，踢又踢得，踢得唔行得㗎，落嚟行，唔知真係假嘅，落嚟行，收尾喐得個腳，落個床，喐得喎，又喐得嘅。嚇！喐得做咩唔行？趌起身，行冇使事。你就以翻埋一個圈，啲馬來人喺處睇到嚇到你。做咩唔得？我有要求天公冇，有跪落去拜冇。我講咩？我同羅志玉。為咗音樂，你睇啦，一陣你睇我叫下，我叫你睇一陣你睇。